呢嚿嘢咧就生咗銹，咁咧我就買咗嚿嘢咧嚟 replace 佢。咁咧而家我就搭咗張紙巾喺度，咁就倒啲水落個樽度，咁就唔使成個地下濕晒。因為本身呢啲水咧係跟住呢個 flow， 沿住呢個牆流落地下。初頭咧就以為係牆滲水定唔知邊度滲水，勁驚。但係好彩而家發現只係呢一個嘅問題。咁咧我就已經買咗呢嚿嘢嘅 replacement 啦。然後咧就買啲士巴拿嚟諗住轉呢個嘢，就因為識水掣，睇一睇搞唔搞得掂啦。好啦，咁咧我有個廁所嗰個 valve 咧就漏緊水喎，啱啱大家都睇到啦。咁咧我就買咗啲架撐，咁就都夾埋都20幾磅。咁仲有啲咩咧？螺絲批、士巴拿，同埋咧專門嚟換嗰啲 pumping 相關嗰啲喉嗰粒滴咧，你要扭實佢咧，就要有個長形嘅鉗會易啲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啲架撐啦，全部都係新嘅，咁夾埋20幾磅，咁希望可以搞掂。咁我熄咗個水掣先啦，然後就嘗試下睇下搞唔搞到。好，咁我而家嚟到廁所啦。咁我哋琴日咧就有個師兄咧就叫我將呢嚿嘢咧由本身垂直咧轉做 horizontal， 咁啊成功咧止咗啲水，冇咗啲錢。但我今次咧就會用啲布整咗喺度先。咁啱啱撳去晒水噶啦，嗱而家沖唔到錢啦，入面冇乜水，少啲水啦。咁我仲有準備個桶去接住啲水嘅。啱啱咧我個 water valve 咧，啲人話轉2-3圈就應該 shut off 咗噶嘛。哇，大佬，我足足轉咗6圈半先至停，因為我好驚扭爆咗佢咧。咁啊大鑊，成間屋浸晒水，到時我爆咗嘅話，咁我而家咧就嘗試將呢嚿嘢咧換上去啦。呢嚿嘢係一個新嘅嘢嚟嘅，咁就希望轉咗上去咁就 OK。咁而家下面食水呢度 cut off 咗啦，咁上面有水流落嚟啊，而家要整走呢個先。咁啲架撐齊噶啦，希望順利。咁而家扭鬆咗啦，我諗住轉佢出嚟，陣間咧一轉出嚟咧，就應該會上面廁所廳上面啲水就會流晒出嚟先嘅。好啦，睇一睇啦，睇啲水咁滴咗出嚟，呢個嘢生銹到唔掂。咁而家呢個嘢咧就擰咗鬆出嚟啊！死啦！我而家唔知道究竟係呢條膠喉漏水啊，定呢嚿生咗銹嘅嘢漏水？咁要睇一睇。哇！啱啱拆呢個嘢出嚟咧，硬射咗我，睇唔睇啊？嗱，英國咧就要搞呢味嘢，啲嘢要自己搞，一係你就請 pumper 50磅一個鐘。咁我就而家終於拆到呢嚿嘢出嚟。咁我換一換咧，落新嗰度咧就應該 OK 噶啦。期待有好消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嗱，而家咧就整好晒，啱啱開翻水掣，跟住呢個嘢咧拍翻vertical 啦。而家好似冇漏水咯，我淨係換咗個 O-ring， 好似冇事喎。望下先，摸下好似冇濕嘅跡象，因為啱啱呢個位咧係不停流水噶嘛。冇得濕？有冇濕咧？冇喎，冇濕喎，乾喎。即係我打開嚟睇咧，就係佢兩個 O-ring 咧都爛咗入邊。我諗我諗佢哋冇搞啦，應該佢都十年啦，10年科仔。咁然後咧我就發覺佢個 O-ring 咧咁樣爛咗，所以有水滲出嚟啊！佢仲擺咗2個 O-ring， 我呢度咧只係需要1個 O-ring 啫，一個黑色新嘅 O-ring， 咁咧就冇事咯，好似。Nice。再摸一摸睇睇先。凍咯，冇濕咯，你睇下。
我隻手冇縮，咁就證明咧呢嚿嘢咧，呢個 inlet toilet inlet shut off valve 咧，佢冇事嘅，條水管咧都冇漏嘅，乾嘅，條水管 OK perfect， 呢度摸上嚟係乾嘅，冇滴水冇漏水，搞掂咗，原來係個 O-ring 問題。仲買咗咁多架撐，不過冇咁多架撐，又搞佢唔掂。搞掂啦，冇漏水啦，好鬼煩。嗱喺英國咧就係咁啊，事無大小你要搞，fencing 你要有，gutter 你要清，廁所漏水你搞咯，花灑漏水你搞咯，揾出個問題根源，上 YouTube 學就係咁啦。男人，香港男人咩都肯做。冇事嘅 ，OK 嘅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咧就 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啦。咁我而家其實應該未收工，我去返工先。